我哋今集入手嘅甲蟲係一隻好特別嘅甲蟲嚟嘅。如果講到識叫嘅甲蟲呢，大家會聯想到啲咩呢？係咪通常都係一啲機兜啊？跟住就係可能一啲大兜類啦，就佢哋都識叫嘅。咁如果我同你講，其實金龜子裏邊都有一種係有呢種嘅特質嘅，你哋就試下估下，到底係咩品種啦？各位，將你哋估到嘅答案就寫喺留言區度啦，睇下你哋估唔估得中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就即刻開估啦。我哋今集要講嘅就係大黑腮金龜，咁佢學名呢，就係 Holotrichia ablata。佢係屬於腮金龜嘅一種嚟嘅。咁佢嘅外表呢，一般呢都會係呈現黑色噶啦。咁佢 size 呢，就通常係17至到21mm 左右啦。咁佢出沒嘅月份呢，就通常呢都係喺3月至5月左右啦，就爆發得最犀利嘅。咁呢，佢分布呢，就喺浙江啦、江西啦、福建啦、廣東啦、貴州啦同埋台灣呢啲地方嘅。而且呢，香港呢都係好常見嘅。咁呢，佢個外殼呢係有好特別嘅嗰啲線條嘅紋路喺度啦。咁大家都見到啦吓，嗰個畫面。同埋呢，佢最特別地方呢就係，如果當佢受驚嚇或者去騷擾佢嘅時候呢，佢就會用佢嘅後腳呢去摩擦自己嘅腹部呢，就發出聲啦。所以點解我會話佢係金龜子界裏邊嘅機兜啦？咁大家聽下，咁要飼養佢嘅話呢，就要注意一樣嘢嘅，就係呢，佢對濕度嘅要求呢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如果你將佢反轉嘅話呢，見到腹部呢變得好淺色啦，咁即係代表佢係處於缺水嘅狀態啦。咁呢個品種呢，可以話係我飼養咁多種嘅金龜子裏邊啦，係一隻對濕度仲高過食物嘅一種品種嚟嘅，都幾神奇嘅。同埋當佢缺水嘅時候呢，其實基本上呢係連一晚都過唔到咁滯，所以要佈置佢飼養嘅環境呢，就最好係用水台為主啦。仲有一樣嘢佢都幾特別嘅，就係呢，其實佢對啫喱嘅口味呢都幾挑剔下嘅。咁呢，我就試過餵佢一啲黑糖口味嘅嗰啲甲蟲啫喱啦，但係呢就好神奇，就係佢反而食得好少喎。咁呢，我就試下轉可能蜂蜜口味啦，就唔知點解食得好多㗎喎。呢樣嘢都幾奇怪一點啦。同埋都需要係注意嘅一個地方啦。雖然係咁講，但係我都覺得佢都算係值得試下養嘅一種甲蟲之一。因為呢，佢對濕度要求咁高啦，咁就可以喺你養緊佢嘅過程中呢，就學到點樣去控制濕度啦。咁當你想要養一啲更加進階啲嘅品種嘅時候呢，咁啱呢，嗰隻又係對濕度要求好高喎，咁呢就可以更加有信心養好佢啦。咁所以下次見到佢嘅時候呢，就唔好再當佢係害蟲啦，